超級老字號喎，起鑊餡靚，個餡係好充足嘅，美味無比。下晝1點鐘嘅時間，其實呢啲客流應該係最清靜嘅時候，但係佢入邊咧，成間店鋪入邊都滿人嘅。呢啲招牌嘅字咧，就係等於好老字號嘅香港店嚟。5粒先可以有盒裝，每樣1粒47，好多粉啊！啲糯米糍70幾年，超級老字號喎，比現今真係最有呢個風味，冇變味，冇溝任何嘢，傳統嘅味道。上海嘅黐飯全部都係人手做，本地人咧特登上去食咧，揸車去好遠嘅地方去揾啦，因為香港得翻可能好幾間嘅呢啲咁人手咁傳統嘅店鋪，啱啱出爐。手包人工就係熱辣辣黐飯，整翻個先，執得好。喺荃灣嘅呢個鋪頭係，佢個手感咧攞落去軟軟腍腍咧，呢個開心果你咬一半出嚟，你好似見唔到個皮咁樣嘅，起鑊餡靚，同埋佢花生果咧係好重味，好濃郁味。你入邊食邊啲啊？溝咗少少砂糖，係更加易入口嘅。呢個係芝麻，一捏開好似見唔到個皮咁樣嘅。我哋平時嗰啲咩芝麻酥啊，喺澳門買嗰啲特產啊，我都覺得麻麻地，唔係好重芝麻味。有一咬呢個咧，係成個口嘅芝麻味，係完全。好似散唔到嗰隻嘅，佢係加入啲砂糖，嗰啲甜甜地。呢其實攞嚟做夜晚做甜品一流嘅啫。呢個係豆沙餡，不過反而個豆沙比較普通，冇咁出眾。我覺得開心果同椒麻好食啲，個肉咧好腍，比較甜身啲嘅。我中意食甜品嘅嘢啱晒你，好正宗嘅上海黐飯。平時細個讀書嘅時候做早餐，入邊有條牛炸鬼，啲肉鬆出晒嚟啦，見唔見到？個餡係好充足嘅，牛炸鬼啊、肉鬆啊一啖洗落去，美味無比。平價嘢都可以好滿足，再加埋少啲榨菜，咬落去酸酸味味，送飯一流。呢啲人間食品，喺10零蚊，你香港嘅美食真係買幾多見幾多，爽到極致。又平又抵食，就係呢啲喺荃灣嘅地鐵站啊，其實出嚟行2-3分鐘就到㗎啦。我係香港簡 Sir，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